大家好啊，我係 Alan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個肌筋膜放鬆系列啦，就係腰方肌。咁腰方肌咧，如果頭先嗰個喺地下嗰個難度高咧，咁我建議大家咧就坐喺度做啦。咁坐喺度做，我哋有個凳 pan 嘅。咁凳 pan 咧係愛嚟按壓住嗰個運動滾筒。咁條腰咧，即係咧個盤骨頂去到肋骨嗰個之間嘅位置。好啊，咁我按壓住啦。好，咁我哋轉身呼吸，呼吸。係啦，咁你會感覺到咧條腰方肌嘅感覺嘅酸冤啦。咁你如果去到個冤位咧，可以停留15、30秒、20秒，自己中意啊。好，咁如果想我哋進一步有個拉伸、有個拉扯嘅感覺，咁我哋可以升起隻手，係啦，帶動條腰，跟住咧就做埋呢個轉滾動嘅方向，呼吸，呼吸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腰方肌嘅運動滾筒坐立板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